估下我哋做乜嘢？答案就喺度。今日嚟整餃子啦，而且咧見到民眾行喺度，雖然可能佢係比較舊一代嘅明星啦，但係我前排先啱啱好煲完佢同 DK 嘅戲，最再見。呢個係大家都喺 I G 可以重複係咪？呢隻餃子喎，哦，好足料啊！嗰件事幾有 feel 啊！沙塵，我知呢啲包得好靚嘅圓咕碌，佢有啲奇形怪狀嗰啲就一定唔係我包嘅咯。你打斜係一路反出嚟嘅嘢，冇啲。呢個唔係 Halloween 嘅咩？要突然間留意到先至發覺原來有嚿咁嘅嘢啦。上邊難咗啊！呢度眼喺度，應該邊個天才諗出嚟嘅藝術？我手機太低聲，整唔到嗰種感覺添。喺今晚個月亮滿月啊，而且係大紅色嗰種啦。